今日啊4月啦廿幾號我唔記得咗，2026年。咁呢部機咧就幾年前拍過片啦，行過啦，用過啦。E20 Outboard 20匹，早期嘅國產嘅大馬力嘅電機啊，呢個牌子咧就係高登摩打嘅，咁佢好多電摩打啊、電三輪車啊、電嘅單車咁樣。咁亦都有 inboard 嘅，佢而家出埋電 inboard。咁呢一代係應該好似係第一代咁滯㗎啦，20匹嚟講。咁啊，而家佢有新出㗎啦，有好多唔同嘅馬力啦，同埋啲嘢都改良晒啦。呢部早期嘅機咧，嗰啲降水啊、噼里啪啦咧，其實我用落就麻麻地嘅，啲降水啲嘢。咁啊，幾經風雨咁多年啦，而家拆落嚟啦。有冇機會再玩電機咧？咁大馬力嘅電機咧？先決就要睇下有冇錢啦，銀包啊，同埋真係要睇質素啦，因為電機嘅質素真係可以好參差。咁啊，呢隻螺旋槳係當年同啲20-30匹咧，唔知好似Yamaha叔叔係同型號嘅螺旋槳嚟嘅，佢都快啊，有成4500轉嘅，好似呢部機，如果冇記錯，係啊，好高轉數嘅，喺電機嚟講係好大推力加好高轉數。但係遺憾嘅就係佢嗰個降水啊，真係普通啦，係啦。咁就係咯，希望有機會再玩電機啦，大馬力嘅電機啦，20匹早期國產嘅電機。咁啊，希望可以再玩呢個牌子啦。OK，再會。